我有考過 DSE，我哋冇，即係個叔啊，淨係我得我哋3個有咧。我有100以上。喂，你好針對性喎。我有老婆。喂，女朋友都冇。我有寫個歌俾許廷鏗。哇，你好威喎！住喺香港超過24年。我4個耳窿啦。你一個都冇，你可以退出啦。我而家呢一刻有着增高行先。我今日真係冇喎，好好彩啊嘛冇。我做過電台 DJ。而家客席啊嘛。我係正式電台 DJ。你係主席。正式電台。做咩點解咁笑嘅？我有仔女。贏晒啦！我有澳門身份證。玩嘢。係你哋玩呢啲啊嘛。我有喺學校賴過屎。喂，好似有喎。幼稚園有。咁我試過喺旋轉木馬上面大嗌啊！我都試過，我都試過。我大嗌叫你唔好嗌我。係到翻我啦，幫我多謝。我曾經試過有男朋友。我試過喺旺角大街上邊講咗任叫呢2個字。冇錯咩？任叫啫嘛。係因為你喺你講完之後，我哋笑你嘅時候，咪講過咯。係有我哋都有講過。有講過。呢個係咩彩度嚟嘅？咁都得嘅。我玩完咗啦。係你玩完咗。點樣可以即係下次玩呢個遊戲可以再犀利啲咧？就係 let's try 多啲嘢，就可以有啲人哋冇嘅嘢咯。咁點樣 let's try 啲嘢咧？就係聽我哋嘅新歌《明明日之後。明日之後，大家聽歌啊！